各位戰友開飯啦！港股市場又有新嘢玩，飛速創新3355呢隻新股，今日正式開波招股，入場費4202蚊。聽個名以為賣光纖高科技，但查完堆資料，同大家講下有乜嘢發現先。佢究竟做咩生意，賣乜春？呢間嘢2009年深圳起家，簡單講佢係個光纖界超級買手，自己唔生產，只係做選品大師，全球廠商幫佢代工，貼上自己品牌，然後透過個網站 fs.com 賣俾全世界嘅客仔，仲要幾勁，覆蓋6成財富500強企業，即係你估到嘅 IT 巨頭、金融大鱷，可能都幫襯過佢買線。增長潛力有冇得諗？講增長，數字上有幾靚仔。舊年頭3季收入成21.75億人仔，仲要賺成4.23億人仔，毛利率仲高到52.6%，乜概念？即係賣100蚊貨賺52.6蚊，仲勁過好多科技股。背後原因係食正咗 AI 同數據中心爆發，而家全世界砌數據中心網絡設備需求大過天，佢哋主打嗰啲高速光模塊交換機，簡直係 AI 熱潮嘅賣產人。加埋佢嗰個線上直銷 DTC 模式，省晒中間人費用，自己食埋啲利潤，睇落盤數好和味。為想玩新股暗盤揾食，記住富途牛牛嘅旺場。開戶之前入邀請碼 MCSN， 即刻搶200蚊現金券加2400蚊迎新。條片有攻略，睇片跟住嚟，包你容易過喺茶樓搶到1蚊一隻雞。護城河，講到護城河呢度就開始有啲尷尬。表面風光嘅護城河線上直銷平台，自己個網站 fs.com 做晒全球生意，聲稱有12萬個 SKU， 一站式買齊，客戶黏性高，全球送貨網絡美、德、澳、星、日都有倉，話今日落單5日送到，仲有8種語言客服，交貨有保證。但係一揭開底牌就出事，冇自己廠房，研發費用仲低過銷售費用，技術含量成疑，專利水分大，260項專利，發明專利得20項，仲要好多係外觀設計。美國依賴症，收入一半靠美國市場，關稅戰一嚟就企喺風口，點解要小心？大病上市聽過未？最搞笑應該話最驚嚇嘅位喺度，呢間嘢原來喺 A 股 IPO 失敗，仲要食咗張監管函先轉戰港股。深交所點鬧佢，話佢 IT 系統內控有缺陷，前台賣嘢，後台對唔到數，財務系統亂過瑪麗醫院，員工可以自己改數，仲要問親佢都答到一嚿雲。最後保薦人同會計師樓齊收警告信，咁到底值唔值得抽？講到尾呢隻嘢似個靚女，但帶住張精神病病歷，一手上限價166億。市值唔算平，但係有11個基石投資者撐場，仲要有6孩機制護航。如果你係短炒，見孖展超夠，倍數多，同埋市場氣氛好，可以玩下，記得唔好貪心。但如果你係諗住長揸嘅，三思而後行。管理層誠信係底線，呢條底線喺 A 股已經穿咗，等到佢嚟緊幾年真係洗底成功，先至再諗都未遲。總之記住一句 ，fs.com 真係 fast 定係 fake？你自己諗清楚。想收到更多新股、潛力股同埋潛力幣資訊，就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哋條片啦。